Quick Stick 傳球，咁我哋咧將上手擺喺棍嘅中間呢個位，下手攞棍尾啦。最緊要係接波嘅時候咧，令個波掂到個網之後射力，接到落嚟，支棍打橫，又向翻住出面準備傳波嘅動作。咁我哋好快做完一個射力，落到嚟呢度就傳翻個波出去咁樣。咁有兩個重點要注意，第一個咧，我哋就係唔想撈個波，咁樣撈完再傳出去，咁樣就太慢啦，唔係一個 quick stick。quick stick 咧係直接射力向後，然之後傳翻個波出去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要確保我哋嘅手指、手腕、膊頭，以至整個身體都係放鬆嘅，咁我哋先可以咧輕鬆做到個射力。個波嚟到嘅時候，我哋放鬆我哋嘅手腕、膊頭都會少少挨後，有少少微微屈膝咁樣去做好成個射力嘅，然之後再傳個波出去。我哋可以 wobble 去練習啦。咁 wobble 嘅時候咧，記得我哋咧揾到一個目標，譬如話我見到呢個牆上面呢度有個痕跡嘅，咁樣咁我哋咧就瞄住呢個痕跡去傳波啦。我哋企定喺度可以做到 quick stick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嘗試下走動住咁樣做個 quick stick。譬如咧，我哋前後咁樣跑啦，又或者左右咁跑啦。